好，大家好，咁啊，隔咗一排冇乜打機，咁啊錄翻打機啊，即係其實之前有錄噶，不過咧，又係唔記得 set 條 set 咧，變咗 game 嗰邊咧冇咗人 set，唉麻鬼煩，錄片呢家嘢咧，永遠錄咗咁耐，錄咗年幾兩年啊，都仲係有好多啲小問題出現。咁啊，今次咧就簡單 Division 咁啊，同埋雷神同肥佬。咁啊，打翻個困難嘅兩個咩話？兩個階段啊！咁啊，同埋咧，但係咧，而家因為我哋嗰個叫做搶火彈俾大家。thank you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嗰個level 高咗咧，就可以開嗰啲叫咩話？嗰啲叫咩啊？咩正咩啊？係唔正啊？正令啊，係可以開嗰啲正令咧，就令到個 game 咧個難度會提高啲嘅。咁啊，最後嗰個中毒嗰個就仲未開到，但係咧敵人會用特殊子彈咧，呢個咧已經開始習慣咗啦，其實。咁啊，佢用特殊子彈。其實最重要就係你唔好中彈咪得咯。哦，有哲理啊！我合咪合你啊！咁啊係咯。咁啊聽日啊咩啦？9月4號啦，咁啊投票啦！如果有係即係又係選民嘅話咧，咁啊就投票啦。OK，咁啊兩個階段咧，我哋而家咁樣打點都要4個字先可以解決到兩個階段。哇！使唔使咁用？正面。係咪有嗰個蹦蹦蹦啊？定係有啊！唔怪之我開唔到咩啦。好，俾你。腰槍都得嘅，有時候唔使下伸個頭出去噶嘛，腰槍咪腰死佢咯。成日有之前咧打咧太進取啊，成日都伸個頭出去打，其實腰槍咧你基本上唔係好點受傷。我俾人包緊。我天花嗰啲我幫你清緊噶。我打翻背脊嗰個。係啊。包翻轉頭。未死啊！背脊肥佬背脊嗰個未死啊！嗰隻高掂 ，OK 好。嗰邊。咁啊兩個階段始終報酬都會好少少嘅，感覺上啊，不過都係睇人品啦。好多時候都係金色嘅，我都係金色槍。正望。機但係人哋就會係兩個大佬係一次過跌2件6裝嗰邊。come on！嗰個智能護盾啊，真係好鬼好用。個防咧高推得好高，變咗冇穩陣啲，冇咁死佢。佢推防同埋推攻啊！呢啲咧射佢個大包包，射佢包包，射佢包包咧。我唔跳嘅，搞錯。佢射包包會解佢得。咁啊，而家開始摸熟咗我哋隊形咧，就係要有一個 support， 咁咧就係幫我哋上火彈，咁咧變咗就又係感覺上容易打咗啊！咁啊，當然啦，而家有困難啦，挑戰會嚟未來會挑戰，雖然挑戰過，但係打到最後都頂唔緊，真係太難打，黐線！一甩咧就死嘅，即係你一個人喺後邊咧 back up 住。我諗打挑戰4個人打會好啲嘅，始終一定要揾4個人打。又有子彈喎，有子彈寶，係子彈寶。咁因為正令咧，佢有一個係會將嗰個子彈數撳低咗㗎。原來我一直都用緊孤星啊頭先，我唔記得換翻換翻火罐，唔怪之我上子彈上得慢咗。其實火罐好用啊，因為上子彈加100% 咧，
啱晒我呢啲要 keep 住輸出嘅人。嚟啊 ，come on！ 大槍都係嗰幾支啊，都係 AK 同埋PP19，都冇乜執到啲咩好長嘅，冇計啊！OK，go go go！ 咁啊，同埋開始要習慣咧執嗰啲街邊嗰啲袋嘅，因為啲手榴彈成日唔夠嘅。不嬲都應該執喎呢個，要爬落去，要爬落去。冇，一路攞，即跟條路冇咗。OK。小心小心，唔好落嚟住。衝啊！但係之前試過上去打翻地面嗰啲任務咧，真係好難打。打挑戰又係。正話剩翻幾多時間？超級難打。使乜咁擔心？因為我哋打到挑戰咧，啲敵人咧，尤其是工兵啊，會放車仔，炸到我哋玩艇，上中層，上一層，冇上頂 ，OK 收到。上頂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會俾佢撳翻轉頭會出事嘅。明白。上頂咧，佢一定要攻上嚟。好，上火彈。Yes，OK 收到。但係我望唔到樓下喎，師傅。得啦。哎呀，你咁醒目啊！你想過想行上嚟陰我啊！你真係未見過戰。唔係喎，我放咗傷嘅喎。未見過戰神嘅啫。跌咗落街個傷。好，起身。跟住。嚟啦！上次等再加。AK 搞掂佢 ，yes， 即係最大力啦 ，AK 唔好講笑。收翻咁多支槍嚟，最大力。另外都換咗支 AK， 支 AK 係可以上彈加速。呢個大佬嚟追緊啊，老細啊，係啊，嗱嚟嘅，我見你追緊老細。係啊，引佢啊，拉仇恨啊！喂！哇！你又落特殊子彈，你真係無賴嚟㗎！喂，有炸彈！哎呀，我走唔切啦！嗱，殺咗個大佬，你咪起翻身咯！係咯，即刻起身！哇！嗱，又係金色啊！睇人品啊！冇做到嘢，竟然有2件綠色啊！其實綠色而家都打困難咧，攞綠色都唔係好好嘅，都係240啊，即係極限214、240係嘛？214、240都有，240都有嘅，都有嘅少咯，好少機會啦。話我遲啲大家再咩睇下開勁啲啦。要啦，嚟緊要打差唔多咁樣。打3個飛箱，咁樣個節奏咧，嗰個打挑戰應該打到。因為打我哋呢個地下城咧，佢你唔使攻得咁前嘅。其實你後翻少少打咧，啲敵人咧會一隻隻咁樣行過嚟，頂住喎。一隻隻行過嚟，一隻行過嚟之後咧，咁你變咗咪逐隻執咯，唔使俾佢圍。係麻煩就係頭嗰兩隻一隻或者兩隻嘅 shotgun， 哇！一入嚟轟咧掃晒，清道夫。有手榴彈嘅。手榴彈，佢講個唔係手榴彈啊！後尾我睇翻，原來係有個榴彈炮噶。係啊，幾粒。係啊，佢連續3、4粒，砰打嚟，哇！即死啊！reload 先。
心跳機有。有心跳機啊？嘣啊！啲人係咪調轉咗行啊？呢度，係啊！第一次見喎呢個場景。係咯，呢個場景好似第一次見喎。我都要泵大個咩㗎啦，泵大嗰個子彈個子彈數量上限先可以夠打，成日唔夠子彈打。開多咗正令就唔夠子彈啦。哦，喺好近啊！火彈。冇敵人嘅。冇咁好。係咯。咁就跑啦。搞嘢喎！未遇過咁樣過嚟一格，但係又有個砰又冇敵人喎。點上啊？好，關事喎。你嗰度點樣上嚟上去？我諗我哋上錯咗啦，唔係呢條路。睇下先，係咪喺後邊嗰度？到啦。側邊啊？哦。哇！呢度有啊，呢度有。哇！見到。冇咁遲啊，坤。清道夫逐隻執。哇！有火彈啊！真係爭好遠啊！嗰個你可以打窒佢咧，你變咗你可以 keep 住肥佢。變咗stopper，仲勁過 stopper。即係 stopper 嗰啲shotgun 咧，你轟落去會咁樣咧，佢嗰啲 stopper 嘅能力講。啱啊！有袋。呢啲一定要執啊！呢啲，哦，呢條巷仔落入去，得冇問題。好，繼續高速啊！係啊，我中咗你哋個棘住嘅門啊！嚇？哦！飛過嚟啊！唔係，飛過嚟啊！我飛過啊！飛過嚟，我飛過嚟。係啊，雷神唔好開門得㗎啦！好多北啊！之前咧，中間有一段咧係條樓梯㗎，有條樓梯上落咁樣係擒繩㗎嘛。嗰個位咧又北，就棘咗喺嗰度唔喐。開波。係北到咧係你撳乜掣都撳唔到，連 start 撳掣都唔到反應。而家呢道門咧棘住咗都還可以，你飛，但係嗰個一棘咧，哇！上樓上。係上樓。行翻入邊呢度上，冇行翻呢度入邊有，行翻入邊呢度上。呢度有條梯我記得。呢度幾多條梯喎？對家。呢度。哇！中晒啦！呢度啊！嗱，上頂啊！唔好。喂，等。仲有炸彈。仲有呢度上頂，即係正話嗰度。即係頭先嗰度咯。係啊。喂，哇！有人見我，喂等。哇！喂！黐筋。過嚟啊！我俾個箱頂住咗。係。死隻啊！殺咗先。我救緊。開咗。搞你。阿攬，我救緊，有人嚟緊，要走啊！Thank you。哦，仲有隻雙槍喺度。機槍。又有。好多隻㗎大佬。個嘢喺邊啊？左邊仲有隻。第二波，我打鬧鐘啊！好嘈啊！
nice。樓梯上得嚟啊！我哋後樓梯啊！索根佬，索根佬。哇！唔使咁大力啊！上樓梯啊！上樓梯啊！得搞咗。揼佢。哇！反而我真係唔明點解部落戰爭而家先至搞咁多 promotion。哇！雙殺，因為我都唔玩啊部落戰爭，因為而家係賣起上賣廣告。係啊，而家起上賣廣告，但係我發覺係佢嗰個 game 咧好咩㗎，好土豪㗎。你抌錢咧泵落去咧，西巴嚟㗎，我記得佢個頭。你抌錢泵落去咧，你贏唔到啊！即係同唔用錢、唔抌錢玩 game 嘅人嚟講，佢嗰啲一買啲勁人咧，會話超難打。我後期咧已經唔想打，係咁輸，打親都俾人搶嗰啲資源，都冇手機打。係一嚟係喎。抌乜嘢睇住？嚟啊！嚼啊！哇！好彩我擺咗個箱喺度，支索根喺你後邊。又開唔到鎖彈啊！你咪中咗咩啊？你中咗？你中咗嗰啲乜鬼干擾，所以開唔到火彈啊！開收彈。開到。我就手得得冇啫。嚟啦 ，come on！ 我搞錯啊！我要搞你自己有嘢快。等你收彈，吉仔後邊啊！哎呀，我定唔到啊！阿貓你步飛先啦，步啦你都。點解死埋啊你？哇你兩係啊！你哋喺邊啊？縮筋啊！喺個後邊呢度縮筋啊！哇！唔係，我係匿一匿先。走啊！我揾個地方匿你先。走啊！食嘢食緊佢哋揾嘢。放心，我呢啲戰神嚟，搞掂啦。蝦場夠唔夠到呢？唔得。要睇住附近得喎。黐一黐先。你頂頭啊！走啊！幾隻嘢咁勇猛？係，唔係你匿住打，走啊！得，我要走。哇！走，你真係要走。你要望周圍啊！你唔可以咁樣掛住咩啊？係咁淨係喺度頭 fit 你啊話。你死好啲咪得咯？死貼啲個邊啊嘛！如果有得揀，我就會喺個子彈箱側邊死嘅。OK。俾我起身，好，我揾翻嗰條友報仇先。條友邊度？係咁掉嘢啊！佢喺另一個 corner 度。我呢度見到嘢。係路啊！行出嚟啦！喂！哇！走嚟！哇！佢黐咗線啊！為咗安全見咯。哇哈！搞掂啦！放住個箱先啊！真係有咩醫啊？舐佢先我都。好掂。啊 ，thank you。OK，繼續啊！整實就得㗎啦。有子彈箱補嘢，差唔多。都有啦。差唔多啦。放樓梯底啊咁，再唔係搭咗啲咯。
Go go go！咁啊，繼續落去。不過地下世界，不過好似唔知點解都係仲係唔肯開放一啲，譬如打車啊，或者嗰類嘅嘢。打車。即係有以前獵準有打車，其實唔係打車揸車啊，但係如果我哋去打架車，我覺得好玩啲。慢慢啦，俾啲時間佢 build up 啦 ，OK 嘅。今次去開放地下城，我覺得都即係個模式上面都有一個有少少轉變，未去到好大。因為其實地下城係咩噶嘛？地下城係其實喺啲碟裏，即後加。係後加嘅，唔係後加，即係你買後加㗎。後加㗎。後加。哦，係咩？但我你另外俾錢唔係 DLC 成隻 game。咪 DLC 咯。即其實本身隻 game 之前寫嘅時候已經有鋪到地下城呢樣嘢。冇㗎。哦。冇嘅。你唔記得咗佢喐咗嗰個位㗎嘛？收得嚟㗎，有位唔得，呢支機關槍咧好啊，但係短，距離長咗咧就唔係好夠用，又唔似 AK 咧點都有個距離都打8到成萬五到啊，跟住打頭都打1萬，非常好用。好嚟咗啦，喺下邊啦。喺地下。去呢度打落去咯。上嚟咯，有 sniper。一樓有隻 sniper。我要嚼緊。哈哈。時計鐘唔使驚。有啲人真係兩隻人護盾食蕉啊！其實一定要開智能護盾，因為咧攻擊力係高好多。高至少40%。有隻水喺我呢度，睇住。哎呀！唔緊要，我嚟。一樓。得，我過去。啱樓梯位。同埋總算佢回嗰個技能咧，智能護盾回得好快。Thank you。到咗。好死啊！好啦，大佬。Emma Harry。睇邊先？左邊喎，哇下邊上咩啦？上咗隻。喂，唔係喎，喺你腳下，因為佢側邊有隻 shotgun 佬嚟咗。哦，咁先得啦。大佬走咁遠，走佬。好，我揾呢邊兜過去，哈哈。其實都要包啊，一定要。呢邊。我開盾。你阿媽大減價。無端端而家開鬼嘅盾。哎呀，最後啦，第2個階段咯，同埋個大佬就死啦。大
遠啦，太遠啦，大佬死咗未啊？未啊，落咗去啊！搞嘢，落咗去啊，條友，得啦死啦！就死啦佢。哇！又係金色啊！呢啲人品啊真係。綠色啊，綠色。哇！有敵人嘅。未殺晒㗎嘛。哇！救命啊！哇！射死我啊！即刻起身啦！即刻起翻身。突襲者手套，突襲者啊都 OK 喎。我將呢度火罐換咗做突襲者，跟住我突襲者，我記得我有個係火罐嘅268㗎，應該喺個倉度。應該喺個倉度，等我換翻出嚟，等我嗰個數咧大數咧提高少少先。因為223咧，如果你出邊同人打咧，見到個數低咧唔同你打，踢你走，好鬼煩。係咩？係啊，我出去打翻咩啊？來新康活動中心啊，踢哇係咁俾人踢啊，踢咗3次啊！低咯，我數嗰陣時我2-1幾咋。OK， 頂唔住啊，開始夜啊，冇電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就同阿雷神同埋阿肥佬啊打咗個 Division 咁嘅 Underground。喂，佢個畫面會唔會有紅色光啊？咁樣咩紅色光？咩紅色光？冇喎，你有紅色光咩？你有見到你有綠色？有紅光。有一下係有紅光咯。我諗我都要就個角度，係啦咁樣。哇！紅卜卜，紅點鏡，咁啊輕鬆鬆咁啊困難咁啊嚟緊啊，希望盡快可以再儲好少少嘅套裝，至少都有4件268咧，咁啊跟住就打咩啊好啊，打挑戰就會容易打啲，嚇爆啦個頭，啲 shotgun 好勁。肥佬佢有套甲咧，係搶個 shotgun加100攻擊，係咪100攻擊啊？我唔好記得。1000攻擊係嘛？1000攻擊真係好遠啊！我執到呢支啊15飛啊，勁好用嘅手輕筋啊，不過冇咗出血。不過但係咧就佢打得好快，咁輕筋同埋佢上彈上得好快又係，所以啱晒我呢啲。咁好啦，咁啊嚟緊聽日啊9月4號，如果你係選民嘅話咧，就記得投票啦。咁啊同埋投你自己認為合適嘅人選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我影片撳我啦，如果想繼續收睇咁啊訂閱，貓叔繼續打 Division，飄飄飄，拜拜拜拜。拜拜。